識我嘅都知道㗎啦，我整嘅不嬲呢單刀，同埋成日話啲廢物利用嘅，咁所以就其實冇乜資格教人嘅，咁就但係叫做啲朋友仔嗰啲幫得，即係盡量將自己試到啲嘢嘅成效分享下啦。如果你哋去即係我隻眼唔得㗎嘛，咁要我放大鏡。咁有種咧就係比較貴價啲，一套一鏡就一個 U 型架，有埋燈仔，但係嗰隻咧就過百蚊嘅。咁同埋因為大家而家其實幾正啊，啱啊，其實我都因為我個 case 咧，我係個視網膜嘅神經線問題，咁其實就唔係話個放大鏡夠大倍數大啊，冷清冷靚就有用㗎，睇唔到就睇唔到㗎啦。咦咁好似我咁呢啲情況有啲幫助咯。咁就睇一次。咁呢個就喺嗰啲家品店嘅檔口買5蚊。咁最重要咧，佢成個框同呢塊唔係玻璃嚟嘅，膠嚟嘅。咁啦，17克，咁又夠晒輕，咁就會試下搞呢個。我未整過啊，咁你就係鏡頭前第一次直接做，咁啊會睇裝上去變成個鼻。咁另外呢個咧就係磁石，係啦。咁有啲小玩意呢咁樣咧，我通常比較中意用熱熔膠咧，咁就呢張就啦，搣出嚟。熱熔膠有個好處咧，搣翻喺呢啲位搣翻出嚟之後咧，就唔會有痕跡嘅，咁就相對易搞。咁個攝石點嚟咧，就揾呢啲咁嘅小喇叭，係啦。咁如果係呢生鏽廢棄咗嘅，咁就直接剪咗就得㗎啦。將啲兇殘啲唔怕嘅，整咗個膠殼，搞掂啦。咁如果你話真係連喇叭喇叭仔冇，咁其實好多啲嘢咧，你有時會有啲攝石㗎。甚至乎黐喺雪櫃呢啲攝石貼咧，有啲如果磁力夠強咧，都可以諗嘅。呢啲就出亞利街買幾蚊一粒嘅啫，咁攝石仔。呢啲又勁好多。咁然後我哋試呢個啦，好咗嚿熱嚟影子槍。不過要快手，吸落去。咁就因為之前試過啦，如果單丁一粒咧，咁冇晾個位就比較受限制啲，發嚟發去。咁我呢度咁2粒，搞掂。同埋啲溶膠最好咧，攤到去變咗原身嗰個色水。有啲係比較白啲，有啲透啲唔同嘅。但係當佢熱嘅時候，基本上係透明嘅。咁變翻啲嘢白白地色嘅時候，即係夠晒凍同硬。呢度係噴下鏡頭先。好，咁就補啲膠盡。好，時間關係唔好整咁多住啦。咁見到就可以咁樣。咁成咁樣咧，你個玩具架就可以立體化好多啦，倒掛都得嘅。好，咁呢個轉頭再搞先得啦。咁然後搞埋呢個，咁就褪位先。未試過㗎，一個梳直落咁就實驗下。揾到依夾，咁就應該一般台都夾到啦，估佢。咁呢支筆咧就係嗰啲模型廢件性嗰啲。咁當然你話冇呢啲咁活動筆喎，咁唔緊要㗎。其實如果你呢度咁咧，揾支筷子啊、木筷子嗰啲之類咧都得㗎啦，最緊要固定佢。咁我呢個就係懶靚嘅啫，係咁樣咁裝咗落去。
啊，因為要顧好難顧埋鏡頭啊，隻手成日唔覺意出咗鏡頭出邊。哇！因為呢隻咁嘅衣架膠咧，我都唔知佢個承受力同埋黐得會點啊！啊，而家叫懶靚啦，係整平啲。咁呢啲就唔使特別話要去買啲咩物料嘅，咁係個放大鏡買個輕身啲。嗱，因為你哋睇到呢度情況啦。如果你用一個有啲比較靚嘅放大鏡咧，唔係唔好，但係佢個框同佢個鏡面係玻璃，再加上個框係金屬，就太重啊。咁變成你如果要自製一個支架夠力撐起佢咧，就未必得嘅。特別呢咁山寨式做法，咁我呢個即係支臂喐得，我又試下咁樣得啦。我都係頭一次做，即係整咁奇怪嘅方法。所以點解我中意熱陽膠咧？嗱，就算當今次呢個失敗咗，咁我搣翻晒出嚟啲膠，咁就幾件又唔會話嘥咗，成可以再用翻嘅。咁即係嘥少少膠啫。希望快啲所以我點解平時唔中意話鏡頭前整嘢咧？就係我而家咁，你等一等佢乾啊，剩啊啲時間點算咧？咁我冇理由話對塊面冤口冤面啊，喺度亂噏嘢㗎，因為我自己最憎呢咁樣。係啊，今次我先發問，喂，我哋上網梗係睇下靚女性嗰啲㗎嘛，咁麻甩佬冤喺鏡頭前邊，即係大家明啦，呢啲嘢唔好搞到咁難堪啦。唉，所以嗰時啲人成日話我針對。大佬唔係想針對你啊！咁你有時啲嘢情何以堪咧？何必咧？應該夠實啦啩咁黐法。同埋而家用呢種方法咁拍嘢就衰啦。條片我自己都嫌長即係要10分鐘離晒譜嘅。我成日都話拍呢啲片咁長做乜鬼啫？越短越好。算啦，唔好等佢乾咗。嗱，咁我呢度咧上面有個窿嘅，咁我留翻去，咁就可以。如果揾到啲燈仔啊，或者第二啲副嘴啊，篤上去，或者加啲夾啊，乜都得嘅。好，試下個位先。因為如果呢度我加多支夾仔咧，呢度未整啊，就不過嗰啲下一步。咁呢啲你自己變化啦。我就諗住係加支夾仔，咁就方便睇嘅時候咧，夾住啲嘢喺度，咁就要跟住黐膠水啊、批啊乜都容易啲。大手筆啲，大手筆啲，係啊。因為呢個放大鏡輕身大家都睇到夠輕，所以咧用咁山寨嘅做法都冇問題。如果重嗰啲你唔好咁搞啊，咁砰一打嚟咁爆玻璃危險啊！咁呢度喐得啦，我自己喺度撐住。咁如果你話正話講咗啦，咁就譬如話你真係冇呢啲咁嘅支架手，揾支木筷子咯，一樣嘅啫嘛，原理一樣。咁就喺度咁夾咗喺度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對應我哋啲老花眼啦。
好，啱啱10分鐘，今集係咁多。嗱，咁就材料嗰啲其實大家自由發揮得㗎啦。咁我成日都講，我呢度只係提供一個低成本、低技術嘅可能性俾大家睇嘅啫。咁就希望睇下你哋發揮成點啦，係咪先？好，今集係咁多，拜拜。